當年做保險嘅佢，兼職販賣情懷，竟然成為武影圈中嘅澳豬大神。今日我哋就睇下呢個案例。今日嚟到世紀新城啊！我哋探訪一下一位手藝人，佢有好多佢自製嘅一個模型玩具，同埋咧佢一個富華酒店嘅模型都有啊！好多嘅巴士一齊睇下啦 ，Let's go！ 歐叔叔你好，劉博士你好，你好，歡迎。係呢個咧就係模型嘅收集嘅愛好者，非常之厲害嘅。我哋參觀下個屋企啊！係歡迎來到我嘅模型秘密基地。哇！我哋睇到呢個富華酒店真係好靚喎，歐叔叔你可以介紹下你嘅產品嘛？睇下你自己模型嘅收藏啦。呢個富華酒店咧係3年前啦，就當時就話富華酒店要結束，咁啊當時就喺度覺得哇太可惜啦咁所以咧我就用另外一種商品咧嘅形式，都係將佢復原翻出來嘅。呢一部就係我收藏嘅第一部模型嚟嘅，當時係2020年嗰陣時翻來，咁就當然啦，亦都從呢一部車開始咧，我就展開咗我嘅收藏嘅一個旅程啊。上邊嗰啲車型咧都係廣州嘅車型嚟嘅，都係響80年代中期到後期啊，響廣州比較街頭用得多嘅車。呢部咧係其中係響中山同廣州兩邊行嘅一個專線車啊，咁就曾經響中山嘅舊富華車站咧都有所見過嘅。咁呢啲咧都係暫時可以講係屬於我而家揾嗰啲人去做一個定製嘅嗰啲場景啊，咁結合埋現有嘅嗰啲新款嘅車啦，咁我就放喺場景入邊嘅啫。嗱呢台車咧就係我哋當時受辦製作嘅一部中山主題嘅第一部車，咁咧佢係中山12號車啦。咁當然依家中山12號車已經係切咗線噶啦，咁所以咧呢部車係比較有情懷嘅。因為呢部車咧我以前都經常坐，因為經常係往返於石岐同埋嗰個南廊之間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好多朋友即係都對呢部車係極有感情嘅，係上海嘅80年代90年代初嘅一個公交車，一堆咧都係上海嘅嗰啲公交車型嚟嘅，所以當時我就比較中意上海啊、北京啊、廣州啊嗰啲車型，我都基本上一出新貨我都照收噶啦。哇！呢啲模型咧，我喺北京讀書嗰時都見過啊！哇，好有情懷啊！我當時喺北京讀書睇到啲咁嘅靚嘅模型，好靚。呢個櫃咧，基本上就係我收藏車都算係比較早期嘅嗰啲藏品噶啦。咁咧其中咧有部咧係比較貴嘅，係屬於炒價之中嘅炒價賣嘅，就係呢部車啦。呢部當時係響北京嘅一個收藏嘅朋友度買翻來嘅。嗰隻車型係當時都係80、90年代嘅北京街頭經常見到嘅。收藏到6K5嘅，當嗰架車應該算係我收藏咁多架車入邊嘅一個車王嚟。大家認唔認得呢個 K 光酒家？呢個 K 光酒家就係以前中山係橫跨60、70、80、90年代初嘅，坐落響 K 江河畔嘅一個酒家啊！依家即係等於依家嘅嗰個力高廣場嘅位置啊！當然啦，呢個酒家係承載住好多老石岐人嘅一個情懷回憶啊！咁當時就因為一場火災而導致呢個酒家消失咗，但係當然啦，永遠嘅石岐人都係會記得佢嘅，因為好多人以前都喺呢度食過嘢啊、聚會嘅地方。咁我哋依家我帶你哋咧睇一個就係去講以前我哋廣州必去嘅地方，就係廣州火車站啦。呢個廣州火車站咧，當然依家已經係逐步係退出嗰個歷史舞台但係咧呢個火車站，我相信應該好多人以前搭火車必經嘅一個火車站嚟嘅。哇，好靚，好細緻，好精緻喎。咁咧呢個就係廣州嘅一個舊街風格嘅一個場景咁就搭配咗電車啊，同埋搭配咗以前嘅嗰啲咁嘅廣州街景嘅佈局啊，咁就一路做嘅咁入邊咧亦都有我元素嘅中信寶盛人壽啊，同埋歐叔叔模型店咁嘅字啦呢個咧就係天平架汽車總站嗰個亦都係我環場景開始嘅第一個場景嚟嘅。呢度咧就係香港嘅車嚟嘅，有啲咧帶有啲東歐風格嘅車咁就比較屬於我比較早期嘅賣嘅車。林博士，嗱依家我就送架嗰啲消防車嘅模型俾你嘅小朋友。哇，好珍貴喎！係啊，新加坡 Q 版嘅比較啱啲小朋友嘅。我以前喺新加坡見到啊，咁錯都感覺。係啊，哇，歐叔叔，你哋嗰邊咧，我哋睇到喺新加坡都睇到呢個牌子喎，賣唔賣㗎？都賣㗎。嗱，除咗玩收藏之外咧，其實都會玩即係做下經營嘅咁咧我哋一般呢啲咧都係我哋過代年嘅嗰啲產品嚟嘅既有嗰啲70、80年代嘅車模啦同埋咧仲有係一個來自新加坡嘅呢啲品牌嘅嗰啲車啦咁平時咧我哋都係做線上銷售啦咁就小紅書歐叔叔文創模型店跟住閒魚就係熱愛生活嘅歐叔叔，跟住淘寶咧亦都係歐叔叔文創模型店咁嘅字，我哋都有放喺3個平台嚟做嘅咁同時咧我哋亦都會放喺線下有個合作商咧就係K 叔文創手信店。嗰間店喺邊個位置啊？呢間店就響嗰個K 江 Q 一落 Q 黃埔坑街坊向第一間文創店最成嗰個位置合作開嘅一個拍檔咧做嘅佢花咗成10年響街頭巨型嘅巴士嗰啲相片嗱，佢花響10年咧，向嗰個街頭巨型嗰啲公交車嗰啲相片嘅。哇，好珍貴喎！嗱，呢本咧係我哋呢本咧係我哋中山嘅嗰個巴士嗰啲書嗱，以前我哋嘅彩虹車啊，同埋嗰啲小黃巴啊，跟住有嗰啲我哋而家中山最有特色嗰啲綠色嘅巴士啊同埋嗰啲觀光車觀光車啦，比較觀光車啦。好嗱，同埋咧佢係都喺廣州都有型嗰啲巴士嘅，同埋有收集巴士啲相片。呢本就係好多以前廣州街頭啊嗰啲巴士啦跟住
有嗰啲嗱，嗰啲屬於90年代初到2000年都有嘅廣州嗰啲巴士嚟嘅。所以超珍貴。係啊，呢啲廣州站，係啊，廣州站係啊，呢啲相咧都需要不斷咁收集嘅。係啊，所以我都話佢真係都好有好有心啦。係啊，非常有心。以前廣州嘅嗰啲空調巴啦，嗰啲車有啲未來應該我哋都有機會開發出來嘅。1994年，係啊，1994年啊，仲有啊，以前喺廣州街頭行嘅嗰啲雙層巴啊，都有認到嘅。呢啲都係由江門啊、佛山啊、珠海啊、廣西梧州啊，呢啲可唔可以賣翻㗎？呢個位置啊都可以嘅，不過就需要定製咯。呢個歐叔叔真係好有意思啊！佢個仔咧中意飛機，喺屋企咧建咗一個機場出來，真係好犀利啊！咁啊，爸爸玩烏蠅啊，咁啊，肯定要將嗰啲興趣啊傳承俾佢噶啦。咁啊，平時幫佢咧就收集啲飛機咯，咁啊嗰啲烏蠅，跟住我哋又幫佢就成咗個簡易嘅場景咁嘅事咧。咁歐叔叔，咁我問下你咧，之前係做啲咩行業㗎？我之前啊，我02年咧我就響嗰個達生科技一路做嘅，咁做到2015年即係入行做保險啦。咁啊，我開始玩嗰個烏蠅嘅話咧，就響2020年就開始玩。點解會玩烏蠅咧？第一就係我對嗰個嗰啲車啊，同埋對啲舊嘅嗰啲街嗰啲人咧就比較有感覺啊，始終都揾到一個啱嘅一個抒發點。咁就你知啦，因為我哋做保險咧，始終成日都同人講生老病死，我又覺得咧嗰樣嘢咧講得太多咧，啲客戶會避開我。冇錯。咁所以咧，依家我就直住做咗烏蠅之後咧，就會用另外一種方式來同啲客戶來展開話題，同埋更加深入咁交流。呢啲人入行嘅話，有啲咩建議咧？建議咧，首先咧就要揾翻自己啱嘅一個方向，因為始終咧玩烏蠅咧，佢係會分幾樣嘢嘅。第一個係中式嘅烏蠅，即係比較中國嘅街景嘅方向。第二種咧就係一種係比較日式嘅方向。第三就係依家係比較多年輕人玩嘅一個二次元。但係咧始終咧玩嗰個70、80年代嘅嗰種街景、嗰啲場景、嗰啲烏蠅咧，其實就唔係好多人玩嘅。但係我就覺得會比較有嗰個潛力，因為咧依家暫時向嗰個方向玩嘅人唔算好多。哇！今日好高興啊，來到歐叔叔嘅蚊床烏蠅呢個位置，睇到嘅烏蠅，大家關注下歐叔叔嘅蚊床烏蠅，多啲關注梁博士啊！我決定